大家好，我係陳秋玉校長。今日想同大家分享點樣同小朋友選擇最合適嘅幼稚園。家長喺選擇幼稚園嘅時候，首先要考慮幼稚園嘅教育理念係咪同你自己嘅期望相符呢？香港嘅幼稚園教育理念係好多元化嘅，每間嘅幼稚園都有唔同嘅特點，家長可以因應家庭同埋小朋友嘅需要嚟到選擇。例如我哋保良局廖烈正幼稚園同埋郭羅桂珍幼稚園都係強調喺遊戲中學習嘅教育理念，遊戲嘅概念會喺教學中呈現出嚟，而培養小朋友嘅自理能力亦都係我哋一直非常重視嘅內容。每一間幼稚園都有自己嘅特色，兩文三語係我哋嘅教學重點。保良局廖烈正幼稚園目前有多位英語教師組成嘅教學團隊，佢哋作為副班主任，每一日都會陪伴住小朋友一齊學習，為小朋友營造沉浸式嘅語言環境。我哋嘅普通話老師就擁有國家語委1級甲等嘅最高級別普通話證書。我哋亦都有專業嘅體能老師，設計唔同嘅體能課，全力咁去支持每一位小朋友多元嘅發展。主題教學法係我哋幼稚園常規課程中通常採用嘅教學方法。圍繞住教學主題，我哋嘅老師會安排豐富而又充實嘅教學內容。作為補充，我哋嘅老師就會帶住小朋友進行專題研習，小朋友會喺感興趣嘅事物上高，透過收集資料、討論、訪問等等唔同嘅方式進行深入嘅探討，從而對有關內容有更深入嘅了解。此外，廖烈正幼稚園亦都非常重視環保同埋生命教育，而郭羅桂珍幼稚園就係強調品德嘅培養同埋採用蒙特梭利教育方法。呢啲嘅教育理念都可以幫助小朋友均衡咁去發展。好多家長喺選擇幼稚園嘅時候已經考慮到升讀小學嘅問題。我哋保良局喺香港辦學已經超過75年，辦學質素一定不容置疑。加上幼小同盟嘅政策，顧名思義就係保良局屬下24間小學同埋24間幼稚園之間嘅資源共用同埋聯繫，通過多元化同埋多角度嘅協作，創造更大嘅協同效應。呢一項政策不僅讓到我哋保良局屬下嘅幼稚園學生可以提早咁享用小學嘅資源，同時亦都促進咗學校、教學團隊、學生同埋家長之間嘅聯繫，讓到我哋幼兒教育服務嘅水準可以不斷咁去提升。如果家長都感到興趣嘅話，我會喺稍後嘅視頻再向大家詳細咁介紹。想要了解一間幼稚園，我有3個錦囊送俾大家。第一，家長要經常咁去關注學校嘅網站或者各個嘅社交平台，去獲取學校嘅各種動態。第二就係要抽空帶同小朋友去參加校園嘅開放日，你哋可以實際咁去參觀咗校園嘅環境，仲可以同校長、老師直接咁去交流。最重要就係要感受校園嘅氣氛，係咪讓你感到和諧或者感到有壓力呢？亦都可以同我哋嘅家長去傾下偈，聽聽用家嘅意見。記住啦，呢個世界冇最好嘅幼稚園，只有最適合嘅幼稚園。希望每一位家長都能夠為你嘅小樹苗找到最適合佢哋嘅成長同埋發展嘅園地。我係大樹校長陳秋玉。如果你有任何幼兒教育方面嘅疑問或者建議，歡迎留言。記得要點讚同埋分享，讓我哋一齊為每一棵小幼苗嘅成長加油努力。